家你出嚟等我喎。嚇？嗯。睇樓喎，呢個你睇樓啊？即係半涌嗰度啊？半涌啊？即係你咪嗰時就係嗰度等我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嗯。你半涌係邊區嘅？大埔。嗯。去茶咀嗰邊啊？嗰度查咗個細字，嗰度叫金山。哦。半涌園啊？半涌新村。半涌園有邊度啊？我唔知邊度。哇，係咪唔識過馬路㗎？想死啊！下一個好彩我哋醒目，如果唔係就碰到啦。西九價位過尾版㗎？嗯？個西九價位過尾版㗎？